Hello，咁多位又係我 Steven 吃喝玩樂啦。今日嚟咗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啊！咁日本咧就有流水麵，咁泰國咧就有呢個流水蝦。咁香港就冇乜咩㗎啦。咁曼谷咧好多時咧就係出名食大頭蝦啦，同埋呢啲燒蝦嘅。今日呢間餐廳就係正正食呢啲泰國嘅大頭蝦，仲要係活生生嘅，即係好生猛炸跳咧，直接喺個魚缸嗰度咧撈出嚟嘅。哇！見到你生蝦咁跳咧，真係好鬼誘人嘅啫，即刻想食咗你。不過咧，首先咧就揾啲少少嘅盤川先。咁我阻大家的咁多嘅時間，幫我個客戶做少少的咁多嘅推廣先。嗱，大家睇開我觀眾都知啦，我之前係做遊戲噶嘛，咁我做咗咁耐咧，其實想推薦一隻咧，我自己之前咧都一路有玩開嘅遊戲。呢個遊戲就係 Raid Shadow Legends 啦，咁佢係一款 RPG 嘅黑暗嘅幻想風格遊戲嚟嘅喎。咁而且咧佢有手機版啦，亦都係同電腦版咧係互通嘅。以前咧我真係做呢啲 game 咧，做 character 咧，做 3D modeling 咧，哇！如果係咁嘅情況咧，擺落部手機度一定係叻機窒機㗎嘛。哇！佢而家係做到靚一靚。另外第二點咧就係佢咧去升級嗰啲英雄嗰時係超級簡單啊，同埋我覺得佢個 structure 做得非常之好啊。最開心咧莫過於可以同其他玩家咧一齊練過啦。咁喺 Raid Shadow Legends 裏邊咧，亦都可以咧進行呢個錦標賽啦，咁可以挑戰自己啦，亦都可以透過呢啲錦標賽咧，同其他 Raid 嘅玩家咧展開激烈嘅競爭喎。喺5月嘅 1.15 版本咧，其實已經有新嘅競技場錦標賽㗎啦。咁呢個咧就會按照翻你自己嘅 level 啦，同埋得到嘅分數咧，獲到好多小組賽啊，或者係全球賽嘅各種各樣嘅獎勵。而家就撳入去影片簡介上面嗰條 link 啦。新手獎勵咧就有10萬蚊嘅人民幣啦，50粒寶石，一瓶恢復能量藥水啦，同埋一名稀有嘅英雄啊，就係裁決者啊！話呢個裁決者咧都係超級之靚啊，全部嘢非常之 detail 啊！新手獎勵咧就喺收件箱裏邊咧就可以揾到噶啦。咁呢個獎勵咧就30天有效嘅啫。記住撳入條 link 度 download 啦。呢一間咧就叫泰滾蝦，我唔知個中間個字係咪咁讀啦。如果有觀眾知道點讀咧，就話聲俾我聽啦。因為我小弟咧就唔係好識啲中文，就一般嘅啫。嚟嗰個餐廳就位於諾士佛台1號啊呢一座咧，你喺諾士佛台一上嚟咧，就1樓咧就會見到呢間餐廳啦。呢間餐廳記緊要訂位，大家都知道啦，聽到我呢度咧係全場爆滿嘅，係好火熱嘅情況喺呢一度。咁今日咧就348蚊平日嘅夜晚嚟嘅，咁如果你係7點前埋單咧，就298蚊。咁所以咧就個價錢你話又唔係話太平嘅呢個價錢。咁主打咧當然啊就係呢個流水蝦。香港咧其實係呢一間餐廳首創，佢第一間總店咧就喺元朗，第二間咧就嚟咗呢一個尖沙咀啦。好多人啊，好多人啊！上到嚟呢度咧，我講講個環境先。首先咧真係要講一講啦。呢一度咧係我近呢1年嚟咧拍嘅餐廳係最逼嘅一間，同埋最嘈最逼嘅一間嚟嘅，可以咁講。佢環境其實認真麻麻。首先咧，大家都見到個台咧係好細嘅，呢個張台係好細，擺晒嘢之後咧已經係冇乜位嘅。第二點咧就係咧，佢嗰個台與台咧都幾逼下嘅，咁所以咧個通道亦都係比較狹窄啦。第三點咧，大家都知道呢度食流水蝦噶嘛，咁佢有好多個魚缸喺中間嘅，咁喺餐廳嘅中間嗰度嘅。我今日呢張台就正喺餐廳嘅中間，個魚缸就喺隔離嘅啦。咁啲人咧就喺度係咁夾啦，啲生蝦咁跳噶嘛，嗰度生蝦好多，扎跳嘅生蝦好大隻噶嘛，好多女士咧就唔知點夾，砰咧，一啲咧就跌啲蝦咧就走蝦跌咗落地下，另外一樣嘢咧就咧差唔多玩水上樂園咧，後邊咧不停有啲水花彈過嚟嘅，咁我已經揦咗幾次嘢啦。第三個問題咧，因為我側邊咧45度角前面咧就已經有一個垃圾桶噶啦，即係大嗰啲喎，即係推落街嗰啲垃圾桶啦，佢喺度切窗咁轉，咁呢幾個問題咧，我覺得都幾 hurt 下，咁所以我覺得坐低咧就 realize 到呢件事。轉頭咧我就帶大家出去巡一巡，咁佢呢度咧話到明咧係有宮崎嘅牛肉啦，同埋一個嘅鮑魚添嘅。咁呢兩份嘢咧，一坐低咧亦都冇人話俾我聽係剔紙啊定係點，因為佢台面又冇紙啦。亦都冇人話俾我聽幾時嚟啊咁啊，咁所以好迷茫嘅呢件事度咧，佢有圍裙俾大家噶嘛，即係驚啲嘢彈到啊，紫色嗰啲圍裙咧。咁但係咧就好混亂啦，個食客咧就反而攬晒自己圍裙，但係咧嗰啲 staff 咧完全係 casual wear 㗎，即係好似食客咁，佢冇制服冇剩啦。咁佢本身都係小職員啊，不過你揾人咧亦都係好難嘅咧，揾唔到人嘅。嗱呢一度咧幾特別嘅，出邊咧主要梗係睇一個魚缸啦。佢呢個魚缸咧就喺餐廳嘅中央有1-2個，另外咧就喺
餐廳嘅側邊咧，佢亦都有一辣嘅魚缸。如果大家揀位咧，必定要揀側邊，因為咧，如果你好似我咁咧，今日咧坐正中間你就揦嘢㗎啦，一定揦嘢㗎，因為出入啦後邊咁夾蝦夾成咁樣，咁所以咧一定要揀側邊位。如果你揀到的話，咁另外出邊啲嘢食咧，其實就都幾多款式嘅，亦都有好多嘅海鮮有幾款嘅，一啲沙白啦，亦都有帶子啦，同埋一啲細嘅象拔蚌咧，係可以出邊無限量供應㗎啦呢樣嘢。當然就係包括埋呢一個生蝦啦。咁另外講埋啲蝦先，啲蝦大頭蝦咧係非常之新鮮嘅。咁我都求證過咧，頭先我出去咧同個老闆傾一傾，佢嗰啲蝦咧就自己長自己養嘅，喺香港流浮山自己養嘅。咁所以咧貨源供應咧就一定穩定啦，同埋嗰個 QC 咧做得好啲。咁所以咧嗰個蝦咧都幾大隻嘅。大家都見到我頭先都出咗去夾啦，就有個冰桶，你就將嗰啲蝦咧擺入個冰桶嗰度。令到啲蝦暈咗，你先擺落去燒咁嘅情況。咁所以記緊啦，唔好咁殘忍擺落去，記住擺喺個冰桶嗰度先。咁呢度啲蝦咧係超級大隻嘅。轉頭睇下有冇膏食先。好嘈啊！呢度大家聽到，好彩我已經有無線咪，唔知頂唔頂得順，但係我都錄俾大家聽下啦。咁另外咧，亦都有好多嗰啲燒烤物品嘅。哇！有啲雞翼咧，雞翼都有5、6種醃製咗嘅味道啦。另外咧，仲有啲腸仔啦，有啲金沙骨啊，亦都有豬扒、牛扒啊，有啲軟類，仲有台灣腸啦，一啲泰國嘅蝦片啦、小食啦咁樣。飲品方面呢度主要咧就係一啲汽水啦，同埋最特別咧就係啱啱攞咗呢一隻嘅泰國蘇打水。咁啊，齋飲呢隻就好 dry 嘅，咁或者攞啲汽水飲下咁啦。咁跟住咧，亦都咧甜品啊，喺次我講埋俾大家聽，因為好逼我都出唔到去咁多轉。咁甜品咧，頭先咧有啲好啲咧泰式嘅奶茶甜品啊，即係嗰啲有唔同嘅味。跟住咧，我發掘到咧一問之下咧，嗰個雪櫃有15款唔同嘅味道，包括奶茶啦、榴蓮啦、芒果啦呢啲咁嘅泰國非常之出名嘅味道。哇！我都講到一輪嘴，因為我呢度咧就環境嘅情況，同埋咧頭先我一次過出去咧就影俾大家睇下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試下啲嘢食先啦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因為都幾混亂下呢度咧，好有呢個去咗 Bangkok 咧，即係可能 JJ Market 啊，或者係火車夜市嘅感覺啊。啱先嗰隻大頭蝦啦，係好大隻，係咪咯？幾大隻？好大隻。咁好似係有啲高添。其實我呢隻咧特登揀咧大隻啲影俾大家睇，幾大個頭。OK 交到功課係咪呢隻？咁啊有啲膏，一定要揀大頭咧，你先要有膏。咁其實呢啲大頭蝦咧喺 Bangkok 咧街邊咧，甚至乎即係普通嘅一啲嘅餐廳咧，都已經有好多流水蝦嘅餐廳。當然咧呢樣嘢都係喺 Bangkok 嗰度引入嚟。咁佢呢一隻咧都新鮮嘅，同埋有膏啦，啲肉都彈牙，算係咁嘅。如果你未訂閱咧，或者初次睇我 channel 咧，記住咧就訂閱我 channel 啦，因為我主要介紹一啲吃喝玩樂嘅資訊啦，同埋一啲香港好食嘅嘢俾你嘅。記住啊，其實呢一個嘅細嘅象拔蚌仔，咁佢呢一個咧就都好會有啲肉嘅，街市咧都有得賣嘅啦。呢一款嘅象拔蚌仔，咁啊燒完咧都唔係話太縮水得好緊要啦，算係有少少的咁多肉食啊。佢呢度咧有少少蒜蓉嘅，好似人哋咧燒嘢食咁樣咧，俾一兜蒜蓉你咧，你就可以自己擺喺燒嗰度咁樣。呢個象拔蚌仔咧，其實反而幾好食，咬落去咧仲有少少彈牙啦。咁同埋燒咧，佢唔韌啊，最主要咧佢唔揦得好勁，縮得好勁咧，佢唔韌，同埋有少少帶鮮甜添。呢個象拔蚌仔係 OK 嘅。好啦，我哋咧就食咗一半啦，咁我特登咧將架機咧就 set 喺我嘅右邊，咁等大家睇到呢度後邊個情況係點。咁我邊咧就係個魚缸啦，即係個蝦嘅缸，所以咧點解一路食咧一路水上樂園咧，啲水花係咁衝浪咁衝落嚟啊！包括嗰啲小食啦，係嗰啲好似啲天婦羅啊，另外一啲魚餅啊嗰啲咁樣春卷。咁最好食咧就係反而咧竟然係嗰個嘅榴蓮波波幾軟熟下嘅，同埋嗰個榴蓮咧幾香，榴蓮味幾出嘅喎。咁跟住咧就燒咗幾樣嘢啦，包括呢啲雞翼啦，同埋一啲串燒。咁個雞翼咧就想試下先，
都幾大隻下嘅。咁佢咧就出邊咧全部都冇 label 啊，咁全部係靠估同埋目測㗎啦呢樣嘢。咁咧應該大家咧香港人咧燒嘢食嘅經驗咧應該係好足㗎啦，應該估到咧嗰啲雞翼係咩嚟㗎啦。試一試呢一隻先，嗱呢隻都幾大隻㗎。我第一次咁啊，眼水飆埋咧，唔得好辣呢個。即係中意食辣嘅啲咧，我相信都未必中意喎。呢個好長，好似嗰啲，佢又唔係，佢有少少麻辣，但係咧你食一粒到咧，嚇咗即刻爆炸咁樣整。我都公平講句，嗰個雞咧係幾脹卜卜嘅，同埋嗰個雞肉咧係幾嫩滑下嘅。咁另外咧呢一個咧，應該係雞應該幾好食，雞應該幾好食。係咧，每人配給一塊嘅宮崎牛咧，應該係最靚呢度。呢塊牛肉係完全唔屬於呢度，佢唔應該喺呢度出現嘅呢塊牛肉。呢塊牛肉咧係另外一個龜嚟嘅，咁可惜咧就係每人得一塊嘅啫。嗰塊宮崎牛係好靚，大家見到咧嗰個紋理啊，個雪花好靚，油香咧係好多好足好滑啊嗰塊牛肉。另外有一點咧就想講下，一路燒咧，佢呢個爐咧係完全唔夠力嘅，佢咧同埋咧嗰個網。好似燒嘢食嗰啲網咁咧，個燒嘢食嗰啲網咁咧，咁啲嘢咧成日又黏住個網咁啊，你成日都要撳住個網啦，先可以拎起啲嘢咁啊。我覺得呢個就真係麻麻地。最後咧，等我為大家聲音導航一下啦，因為咧時間咧就比較趕急一啲。另外呢兩隻連殼鮑魚咧都係喺我哋催促之下咧，咁佢先上翻俾我哋啊咁啊。鮑魚咧都唔錯嘅，新鮮彈牙，而且咧仲有咬落去咧有少少質感嘅。整餐飯咧，佢嗰啲海鮮係新鮮嘅，特別要一讚咧，當然係大頭蝦啦，同埋細嘅象拔蚌仔，相當新鮮，而且咧係好嫩滑嘅啲肉，亦都有彈性添。但係佢個電爐咧真係好細個，而且又唔夠力啦，咁變咗咧係根本係冇時間燒咁多嘢食。最後咧我就把鬼火咧，見到出邊咧就有整好嘅大頭蝦啦，開埋邊我就直頭咧拍咗10隻就算喺呢度。成間餐廳嘅佈局咧就好似室外嘅燒烤場咧搬咗入室內咁，但環境咧就逼好多，好明顯咧就冇考慮到顧客嘅感受啦。最後咧就攞埋呢個奶茶味嘅雪糕咧，跟住就收檔啦。咁我覺得呢個雪糕咧都係有啲怪味添。嗱，今晚嘅整體表現咧我就唔收貨啦。咁因為咧實在環境我就唔多講啦，頭先都同大家分享咗啦。不過如果你真係想過下癮嘅玩流水蝦嘅，香港呢度咧可能係唯一一個選擇啦。但係如果俾我咧，我就可能等遲啲，希望佢可以快啲通關，去 Bangkok 試翻真正嘅流水蝦啦。嗱，你咁乖睇到呢度咧，提提你啦。如果你真係都決定嚟呢度試一試咧，預先訂位啦，因為咧有85折嘅優惠嘅。咁好啦，今日咧就真係嚟到呢度啦。記住啦，留意我 channel 啦，記住訂閱啦，所以收到最快最新嘅吃喝玩樂資訊。記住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啲 friend 望一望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